3月14號咧就係白色情人節啦。咁情人節三寶係啲乜嘢咧？士多啤梨啦、朱古力啦同埋 cheesecake 啊，例牌噶啦。今日就要同大家搞啲新意思，就係叫做士多啤梨裏的 cheesecake。點樣將個 cheesecake 擺喺個士多啤梨裏面咧？而家就話俾你知。今日呢個白色情人節嘅送禮自奉佳品嘅士多啤梨裏的 cheesecake 咧嘅做法就非常之簡單嘅啫，但係個賣相咧就真係 OK 嘅。第一件事，我哋就將呢啲白朱古力粒揾一張可以受熱嘅保鮮紙冚住佢，擺喺一個可以受熱嘅兜裡面，然之後咧煲一煲水，擺喺個熱水上邊。用啲蒸氣助溶佢。如果你發覺個白朱古力真係好難溶咧，你可以適量加少少忌廉落去嘅。跟住咧，我哋就可以處理啲士多啤梨啦。咁我哋個方法咧非常之簡單嘅啫，當然要洗乾淨佢先啦。洗乾淨咗之後，擎乾水，跟住咧我哋就將呢一個頂部切咗佢，然之後將個中間挑空佢。再切少少個底部，等佢可以企得穩，就係咁簡單嘅啫。嗱，見到佢咁樣溶晒啦，我哋咧就可以預備定嗰個碟，然之後將每一粒士多啤梨點大約2/3嘅位置啦。跟住咧就輪到裏邊嗰個 cheesecake 餡啦。咁呢個就係整 cheesecake 用嘅 cream cheese 啦。然之後我哋喺室溫擺到佢腍啦。跟住咧我哋就可以落糖霜、vanilla油同埋少少嘅檸檬汁。跟住我哋就將佢刮落去個擠袋裏面，跟住咧我哋就將呢個忌廉芝士擠入去嗰個士多啤梨裏面啦。嗱，做事嘅嘢咧有頭有尾，所以我哋咧切咗出嚟嗰啲士多啤梨蓋咧，我哋咧就擺翻喺度捆邊，跟住咧。我哋就將呢一啲消化餅磨碎咗嘅消化餅咧，就揼翻啲喺面啦。點解要揼翻啲消化餅喺面咧？咁講明呢個叫士多啤梨裏的 cheesecake 啊嘛。咁 cheesecake 個餅底啊就係消化餅嚟㗎啦。咁亦都係做戲做全套㗎呢件事。我哋將檸檬嘅皮磨一啲喺個面度，係記住唔好磨到白色嘅地方落去喎，白色嘅地方就苦㗎啦。咁白色情人節，咁你都唔想有苦味㗎，係咪？咁樣呢一個士多啤梨裏的 cheesecake 就完成㗎啦。咁如果你係要冧嗰個係一個拜金女子，或者你係一個富二代嘅，你咪加啲金箔喺面咯。如果你冧嘅係一個得意少女嘅，你咪加啲嗰啲咁樣嘅彩色嗰啲 sprinkle 嗰啲糖喺上邊咯。上邊加啲乜嘢呢？就你自己揀啦。希望大家有一個開心嘅白色情人節啦！如果想睇多啲我嘅食譜的話，就可以 subscribe DayDayCook嘅 YouTube channel，咁就日日煮都唔怕冇靈感啦。